我姓林嘅，今年52歲㗎啦。我喺醫院入邊做護理嘅工作啦。每日工作12至到14個鐘頭，壓力亦都好大。咁日子耐咗個身體嘅健康越嚟越差啦。成個人好浮腫啊，啲面色唔係幾好啊。咁有時我先生都講笑，哎呀，好似個黃面婆咁樣嘅黃到啲顏色。家姐咧就介紹咗我用 SDTL 嘅能量方塊啦。咁開頭都覺得係咪有咁細嚿好似番梘物體嘅嘢真係得咁？洗完咦點解好似搽咗啲美白咁白，同埋個人係好精神，同埋嗰個狀態係好驚訝。咦點解唔同咗樣嘅咁咯？咁同埋一個更加大嘅改變，我又好開心嘅就係我以前咧就發現自己個頸後面咧有一嚿好大嘅贅肉咁樣啦。但係喺一次偶然嘅機會，我發現點解冇咗嚿贅肉嘅咧？咁仲係我都唔相信，跟住我同我問我女女，佢哋好雀躍咁，係啊，媽咪冇咗嚿好肥嘅肉啊咁樣。用完能量方法之後，見到朋友嘅時候，佢哋就會覺得，咦點啊？你做完 facial 啊，咁白淨嘅，咁白滑嘅咁樣咯。用完一次又一次咁，因為覺得沖完真係個人好精神、好舒服，成日嗰個疲勞都冇晒。捏拖其實又係家姐介紹過用啦，咁初都覺得一支咁細嘅 cream 係咪真係可以代晒其他嘅護膚品咧？咁都覺得係白淨咗啦 ，keep 到啦，敷嘅過程簡單咗啦，因為淨係需要用佢就夠啦。咁而家用埋方塊咧，就令到我全身嘅護理都有效果，同埋揾翻我自己嘅健康啦。